好，起步10:04。哦，呢個人礦灣啊，好啦，搞掂。I'm not allowed on this beach. Thank you for your搞成咁啊！有師兄企高啲啊！哦，銀礦灣。我哋接住今日河馬。好，嚟到個位啦，咁就轉入去。小狗啊，喺度咁啊，轉入去。過橋啊！好，自爬山啊！呢度叫做東灣頭村。阿斌仔拍嘅嘛，你斌仔拍先嘅，次次都斌仔拍先嘅。OK 啊，翻工啊佢話啊，係啊。繼續啊！好，你睇住跌咗落河啊嚇！流完嗰招啊！行得慢嘅，唔知你幾個鐘。好，呢度上。行到得慢嘅，行得慢又不自重咯。係啊。哦，要戴手套啦。到起啦，係啊。好啊，幾好多啊！唉，慢慢行啊，唔好急。停喺度啊！光前，好，咁我哋繼續上啊！呢度比較密啲，比較密啲啊！哦，呢度梅窩由呢度上嚟嘅，好轉翻上去，好密喺度，哎呀，密林咁啊！哦，繼續啦，浮山碎石啊，係啦，密麻麻，好上到嚟啦，嗰邊。哦，呢度過嚟嘅，喺度咁樣，出邊梅窩，呢度。嚟啊！唉，拿咗。啊 ，OK。好，河馬呢度走啊，過去黃龍嶺啊。未。係咪呢度落啊？應該係啦，係啱啊，黃龍嶺啊。睇錶啦，係啦。睇唔到個錶。落山啦，落坳，我哋去黃龍嶺啦，應該係好啊。華哥而家冇行喎，耐醒落啊！呢邊落嚟嘅，好啦，嚟到個山澗位啊，啊啲隊友幫手啊，過澗啦，啊小優，有，嘿，我跟住200。
有啊。好。慢慢上，慢慢上，慢慢上。掂㗎嚇。拉佢上嚟啊！啊，掂到手得㗎，掂到手得㗎，掂到手佢係安全㗎啦。喂，你隻佬咧？喺後邊啊。係啊。好，呢條係小心啲得㗎。東灣頭坑啊！嗱，而家響你耳仔啊，你喺膜嗰度啊，有啲小蜜蜂啊，唔好理佢就得㗎啦，唔好理佢。你唔好搏佢啊，逼佢全部啲人都遭殃啊！唔好搞佢。佢斑馬嚟。係啊，佢斑馬嚟㗎，即係。係啊，佢有發受風啊！哇，真係好毒啊！好斜喺度。啊，呢度幾斜，過嚟啊！喂，都上嚟㗎，下邊。東灣頭坑，咁我哋喺對面山頭過嚟嘅。好，由呢邊上嚟嘅，望上去。嗱，我哋由下邊呢個屋仔嗰邊，慢慢咁上山徑上嚟，落咗個 deep V。好，再上翻去呢度，嚟到呢個位啦。後邊蓮花山啊嗰啲啊。好啦，嗱呢個黃龍嶺有隊友喺嗰邊啦，黃龍嶺呢邊過嚟㗎，好呢度，跟住就中間有窩窩上嚟嘅，咁而家11點零幾分08分，啲隊友仲喺對面山頭啊，好啦，我哋上緊黃龍嶺，條路好靚㗎嘛，就呢條路，呢度咁樣啦，幾靚。有啲上到山頂嗰位啦，好，我哋繼續。好，一隊友上咗嗰度啦。喺度，有3隻。山腳嘅朋友，嗰度有個大石頭中間嗰度，呢度過嚟啊！呢度就係黃龍嶺啦。哦，黃龍嶺，好。東灣頭啊，就話呢邊上嚟㗎，呢度呢邊梅窩個灣，好，呢度繼續上山頂，就嚟到頂啦。黃龍嶺下邊梅窩碼頭，好，回望轉頭，仲有啲喺對面山頭。山腰啊！好，繼續攀頂啦。黃龍嶺，有石嘅，好，仲有啲喺嗰邊啊，好啦，係啦，呢度就係黃龍嶺嘅冇啊，係啦，黃龍嶺嘅頂，高200米，係啦。帶隊嚟到呢度，黃龍嶺小休，阿華哥，好啦，望一望梅窩嘅風景，下邊就梅窩啦，呢度，蓮花山啊呢度，好，小休啦，11點半嚟到呢個位，小休完走啦，呢度落翻去啦，東坑尾啊，東灣尾，咁嗱呢個梅窩啦，呢度走啦。跟住話直落㗎啦，好，由呢個上面落嚟啦，落緊另一隊友，好啦，好線喺度，跟住咁樣過翻嚟呢度，嗱隊友咁樣。跟得咁太貼啊！因為一線到人喺前面嗰個落邊就係啊，一個加一個留翻1個人位，佢哋2位啦佢。呢個東灣頭高155米，咁我哋而家落翻去東灣尾。咁啊，結束行程㗎啦，後邊就係蓮花山。好，嗱落啦，落翻去梅窩嗰邊嚟嘅呢度。好啦，呢度有個大石頭啊，下邊梅窩。好啦，咁啊跟呢度走啦，落翻去啦，呢度咁樣嘅。
好啦，差唔多啦，落到嚟啦。我肯定呢邊喎，你放心啦。冇行錯，冇行錯啊！好，我有我喺度喎。梅窩落翻去東坑尾啊！好咁嘅，呢度啲墳頭啊，嗱上面呢個蓮花山，好得自己識，好好呢度落嚟噶，少難度，少難度，我嚟啊！少難度啊！到啦，到村㗎啦。好，應該兩位領隊啊！嚟啦！伸唔到咁大隻腳。好嘢！好，落到嚟啦，見到欄杆啦。好，12:06呢度出翻去梅窩嘅。打佢咯。好啊，公仔啊！好啦，出翻去梅窩啦。好啦，12:08。好。幾好啊！係。就係相思仔嘅。係啦，冇錯，係嗰隻相思，冇錯，話你係靚啊！好神似㗎。係啦，好靚，幾靚，好嘢。唉，真係呢個東灣尾啊，東灣尾村啊。即係你藝術家啫，藝術家。出到村嗰度仲有一幅雀仔㗎。好，離開啦。係啊。係啊。嗰個大啊，嗰個仲有嗰幅都好大幅㗎。好，影下呢邊先。有人出去仲有一幅㗎。好，我哋呢邊過嚟㗎。好啦，由東灣頭落嚟嘅。好，我有呢個艇啊。嚟到呢個位啦，橫塘村啊，出翻去啦，出翻梅窩。呢個梅窩橫塘村改善工程個牌啊，好啦，咁啊就好啦。魚仔，有車啊，單車啊，係呢度啦。有壁畫喺邊度？你幫我影張啦，好冇？你幫我影啊！哦，嚟到呢個位啦，翻去街市嗰邊，咁啊完成啦，前面領隊啊，好，涌口村公廁，好，企鵝，好啦，12:30啦，咁啊今日差唔多啦，出翻去啦，散隊啦我哋。散隊啊 OK， 30分，好啦，好，到步啦，大家都，係啦，散隊啦，好啦，今朝起步個位啊 ，OK。